係咪覺得冬天就需要補多啲水分呢？皮膚咧其實係中意油，唔係中意水噶噃。冬藏就一定要藏彈性，藏住你自己鎖住水嘅能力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最緊要就補充多啲表皮嘅生長因子啦。冬天嘅時候，如果你都覺得係乾燥或者有繃緊嘅感覺，甚至冇會見到皺紋嘅話咧，呢啲就係你皮膚縮咗水啦。我哋想皮膚唔縮水嘅話，第一件事我哋要令到我哋嘅皮膚緊密一啲，就係將我哋嘅表皮生長因子同埋我哋嘅結構咧拉緊佢，拉得越緊嘅話，你嘅皮膚咧就冇咁容易水分流失。至於你點樣能夠多啲油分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嘗試下喺呢啲天氣裏邊增加我哋皮膚密度嘅咧，可以用下海藻糖啦、勝肽呢一類咧，都係可以幫到我哋皮膚密度去提高。而且咧喺適當嘅時候，你可以增加多啲生長因子。表皮嘅生長因子係會令到我哋藏得更加多冬天嘅能量。藏得多嘅話，你喺嚟緊嘅春天，你嘅爆發力就會更加好噶啦。咁如果你要增加蛋白膠原嘅話，例如你會做一啲激光、彩光或者射頻嘅療程，咁你就一定要配合到表皮嘅生長因子，同埋補充多啲海藻糖，你嘅耐受性就會提高。呢個冬天你就會藏得嘅彈性比別人多噶啦。智慧嘅朋友用美麗富養自己，打造獨一無二嘅鑽石光芒。想知更加多冬藏嘅好方法，嚟教室揾我啦！